大家好，又係我麻甩仔高峰。諗好多人都知道大家樂咧又出呢個兩餸飯啊嘛，連快餐店都做埋兩餸飯咁樣。原來咧大快活呢家都有做兩餸飯喎，所以今集咧我哋又帶大家去試一試，去睇一睇，喂，究竟啲兩餸飯掂唔掂呢？同埋咧我哋帶大家去一間我唔知道係咪全港最靚嘅大快活啊，但係有無敵大海景，一於帶大家去睇一睇，試一試啦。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都支持我哋個台，幫手撳粒訂閱掣啊！當我哋有最新嘅影片咧，你就會最快知道。記住撳訂閱掣係唔需要俾錢噶。我麻甩仔今趟帶大家嚟到嘅係荃灣西海之戀商場裏面嘅大快活啊！見到啦，好多人排緊隊啊，同埋望住個餐牌睇下有咩嘢食咁。今趟過到嚟呢，其實係午市時間嚟噶啦。見到佢個餐牌呢，居然唔係電子式嗰啲，非常之懷舊啊，仲係掛牌式啊。我諗賣晒啲嘢呢，佢又要走出嚟啊，調翻轉個牌咁樣啦。所以呢隻掛牌式嘅餐牌呢，真係少見咗好多啊。通常有電子式噶啦嘛。睇睇呢，去左邊先啦，都係有啲滷水嘅套餐啊，甚至有啲燒味套餐啊。嗰啲叉燒啊、叉雞啊、單拼雙拼嘅飯呢，同大家樂個價錢呢都差唔多嘅。單拼叉燒飯45蚊碗啦，但係我寧願就會加多3蚊48蚊啊，加多個雞啦，又隻燒鴨咁嘅。再唔係加多4蚊嘅話，四寶飯啊，諗更加飽肚啦。過少少啦，焗豬扒飯都有喎，唔知點解啲快餐店都幾中意出焗豬扒飯噶。不過呢邊呢就冇咁複雜。大家樂有非遺餐啊，又一個焗豬扒飯，呢度就叫阿活焗豬扒飯嘅啫，賣緊51蚊啊。另外有肉醬意47蚊啦。仲有粟米肉粒飯44蚊。不過呢，我就自己唔係好中意食粟米肉粒飯呢啲嘅，我純粹覺得呢，好似佢啲料好少啊，淨係撈個汁俾你，冇乜餸菜，咁我自己麻麻地。再隔離啦，就有牛筋腩飯啊，賣60蚊，有咖喱雞球飯啊，亦都有咖喱豬扒飯，賣緊49蚊。唔知啲咖喱香唔香呢？下次同大家試一試佢。如果中意食沙爹嘅朋友呢，都有個沙爹系列喎，沙爹肉排飯。但係自己就會中意食呢個金菇肥牛煲啊，粉絲煲咁應該會再豐富啲啊，58蚊一個啊。再睇過少少，如果大家中意食香口嘢嘅話呢，可以叫呢啲有炸豬扒啦，又講得好聽啲叫脆包豚王啊，賣緊55蚊。睇落呢好似炸得卜卜脆咁，甚至炸魚柳呢都有啊吓。仲有個每周驚喜啊，42蚊一個餐蛋飯，但係呢個價錢唔算話好驚喜啫噃。跟住呢又講下啲相對健康啲啊，都有啲健康人士噶嘛。佢呢個呢又唔落味精啊，講到明咁食落又健康啲。仲有食得夠 gym 嘅餐，即係健身餐啦，增加肌肉咁係咪啊？52蚊啊，一嚿雞胸肉加埋紅米飯俾你，好似貴咗啲喎，得個飯得嚿雞胸肉。另外呢，就話咩加20蚊可以多一嚿雞胸肉，都係貴啊，20蚊一嚿雞胸肉喎。我仲記得去早餐時段加3蚊就可以加一嚿雞胸肉噶嘛，太貴啦。不過整體嚟講呢，我覺得大快活就咁睇個餐牌都有誠意啲喎。好多選擇俾你揀啊！除咗啲大路嘢之外呢，咁沙爹又有啊，炸物又有啊，甚至咩健康之選又有啊。所以我覺得佢好似唔同大家樂啦，即係求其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嘢只係唔同配搭，又好似出一個餐出嚟。所以大快活呢邊餐牌真係好多啊，同大家睇都睇咗咁耐啦。我哋都要入翻正題先啊，就係呢個兩餸飯，佢就唔係叫兩餸飯㗎，好聽啲個名叫雙餸碗。俾2碗又有飯又有餸嘅嘢你啦，賣緊39蚊嘅。啲菜式呢其實唔多㗎，4樣嘢呢有一個賣晒冚埋牌添。另外嗰3樣呢，包括係魚香茄子啦、粟米魚塊啦，仲有個番茄炒牛嘅。我就試試個粟米魚同埋魚香茄子啦，用八達通啊，唔該。入到嚟啦，見到其實都幾多人下噶。望過少少啦，其實見到有個落地大玻璃，見到一啲海景咯。同大家講過啦，依間都幾靚下噶嘛，望住海景，維港呢俾唔到大家啦，但係呢，佢都有個汀九橋嘅景啦，同埋呢就有個青衣嗰邊嘅海景啊，俾大家睇一睇。其實坐喺度食住個飯啊，嘆住個下午茶，飲住杯奶茶，其實都幾 chill 幾舒服噶。好啦，去到攞餐嘅位置呢，我諗我哋好忙啊，睇下幾多人。你再睇埋個廚房位，好似打大仗咁啊，幾秒鐘就出一個餐。飯餸到齊晒啦，熱辣辣出埋煙，仲俾我揀到個海景位添啊！
嗱咁啊，試咗呢個粟米魚先啦。其實呢個兩餸碗咧，其實喺下面係有埋嚿飯俾你嘅，咁上面就係個餸啦。咁其實個粟米魚嚟講咧，覺得佢做得係幾卜卜脆下，就算淋咗個汁上去咧，都冇令到個粟米魚腍隻隻啊。因為有時好多時候食兩餸飯又好啦，出去食一啲粟米魚又好啦，通常嗰嚿魚都係腍噶。呢個咧做到卜卜脆都幾難得，同埋個魚咧都算係有醃過啦，有一啲鹹味都幾好味嘅。好啦，之後試埋個魚香茄子啦。嗱，見到咧肉碎比較多啊，但係啲汁咧好似冇乜咁樣喎。咁啊，之後再望落咧，其實個茄子咧都真係唔多，話得三四嚿到咁樣啦。咁唔通啲茄子真係咁貴？點解好似去親咩快餐店食咧，啲茄子都係咁少嘅？咁其實佢個茄子咧都係比較硬身啲嗰啲啦，就唔係話煮到腍白白嗰啲咁樣。咁啊，同埋咧咬落咧其實都幾新鮮下噶。咁至於嗰啲肉碎啦。咁其實個味道咧都係偏鹹少少啦，不過自己中意食重口味就 OK 嘅。咁再加埋咁樣撈飯嘅話，其實都幾好味噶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茄子真係唔夠。整體嚟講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兩餸碗咧都合格噶啦，同埋個份量咧啱啱好啊，即係對一啲女士啦，同埋啲長者啊、兩公婆嚟講咧，都係啱啱好，大家又可以交換下啲餸嚟食咧，都幾飽肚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另外俾到我一個驚喜啦，係個粟米魚咧，居然係炸到卜卜脆啊！所以俾我感覺咧，大快活好似做起上嚟咧有心思啲喎。無論係調味啦，同埋個食材選擇方面啦，同埋個烹調咧，都好似比大家樂咧更有心思。所以我覺得咧，佢呢個兩餸飯啦，比大家樂嚟講係再高分好多，好過大家樂好多噶。唔知大家又點睇呢？你哋又有冇食過呢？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講低你哋嘅意見啊！好啦，今集我哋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